各位學仔，大家好啊！又係我思齊 Miss 啦，歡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今日呢一條片咧，我哋會教斷義辨識啊！因為咧，我知道好多同學仔同我講啦，就係話，喂，思齊 Miss 究竟斷義辨識係點樣先做㗎？點解我考試次次都做錯㗎？咁所以啦，今日咧，我哋呢條片咧，重點就係教大家一個絕技。如果你學咗呢個絕技嘅話咧，包你80%嘅斷義辨識題咧，基本上你都可以 KO 到嘅。OK，咁所以啦，我哋事不宜遲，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嘅內容啦。OK， 嗱，首先咧，我哋咧要去諗咗就係話咯，學校嘅老師點樣教我哋去做呢個嘅斷義辨識題嘅咧？咁一般老師咧一定會講就係話，同學仔，如果你要揾斷義辨識題想做得好嘅話咧，其實我哋要去揾翻個重點出嚟就 OK 噶啦。OK， 係啦，咁通常咧老師講完之後咧，仲會咧好真誠咁望住你啦，跟住俾個心心啦。OK， 好似咧就佢講完之後咧，就真係學識得點樣樣去揾重點噶啦喎。OK，咁你哋咧個樣咧應該咧當堂咧係咁嘅樣嘅。OK，係啦，喂，成頭問號啦，仲可能會點樣樣啦？係啦，喂，真係成頭問號喎！究竟乜嘢叫重點啊？係咪？好啦，唔緊要。咁今日咧教大家一個嘅刪除例子大法。OK， 係啦，嗱，我哋首先記住佢個名先。OK， 佢個名其實就已經等於佢個方法噶啦。嗱，究竟乜嘢叫刪除例子大法咧？我哋唔多講，我哋直接睇題目啦。OK， 好啦，嗱，同學仔，你見到咁多字啦，個樣咧，我估你哋肯定咧當堂係，又要我睇咁多字，唔好玩我啦，大佬啊，咁樣。OK， 嗱，唔使驚，唔緊要嘅。思齊 Miss 同大家咧睇一睇呢段文字講咩先咯。OK， 佢講咩啊？南丫島原來係介紹南丫島喎。OK， 佢話啦，南丫島咧只不過咧係距離市區好短嘅路程嘅啫，佢同市區咧係截然不同嘅喎，有山丘啦、村莊啦、海灘啦，然之後仲有啲乜嘢？哦，又有車又有居民，跟住咧好令人放鬆嘅。OK， 仲可以乜嘢？遠離煩囂嘅喎。哇！一段文字，佢講咗咁多嘢，究竟我哋點樣先至可以知道答案啊？點樣先係重點啊？不如咧，我哋請呢一個嘅兔仔同學出嚟，幫我哋睇下啲答案先啦，好冇？Hello， 各位同學仔，又係我兔仔同學啦。OK， 咁我哋咧一齊咧嚟去睇下呢一啲咁樣嘅答案先咯。嗱，我哋睇下先。好啦，第一個佢話要睇活動喎。咦，佢有活動喎，我哋可以做乜嘢啊？我哋可以漫步啦，又可以分身心放鬆啦。咁一定答案就係 A 啦。嗱，等陣先，之前思齊 Miss 講過咧，就係話我哋要睇埋其他先至可以揀嘅，如果唔係就會錯噶啦。嗱，我哋睇埋咯喎，A 咧可能係答案，我哋再望下先。望下 C 啊，不如佢有講到南丫島同埋市區嘅差別噶喎，咪就係呢一度咯。哎呀，死啦，點算啊？點解全部都有講到㗎？咁究竟先邊個先係答案啊？今次我都答唔到啦。兔仔同學竟然都有理解答唔到嘅問題。OK， 睇嚟咧要思齊 Miss 咧出馬啦。首先咧，我哋就講過，我哋今日嘅方法叫做例子刪除大法。我哋睇一睇呢一個文字裏邊究竟有啲咩例子先。OK， 例子嘅意思咧，即係講緊佢介紹緊嗰樣嘢入邊嘅內容係啲乜嘢？嗱，我哋一齊望一望咯。佢話啦，南丫島入邊有山丘啦，然之後啦有小村莊啦，然之後啦有美麗嘅海灘啦。OK， 所以啦總括而言啦，就係令人覺得好放鬆啦。所以我哋知道啦，原來山丘、沙灘同埋村莊都係一啲佢嘅內容，即係佢嘅例子嚟嘅。又例如咯，佢咧島上面嘅汽車好少嘅，咁呢個係佢嘅島上面嘅情況嘅例子啦。然之後啦，啲居民咧可以喺度漫步嘅。然之後啦，佢有一啲清靜嘅環境嘅。咁所以啦，當我哋將啲例子刪除咗之後，我哋得出嘅結論就係，首先第一樣嘢，佢係好舒服嘅。OK， 然之後啦，第二樣嘢啦，就係佢令人身心放鬆嘅。然之後第三點啦，就係話佢可以令到都市人遠離煩囂嘅。OK， 所以啦，簡單而言，呢三個 point 佢哋夾埋，究竟有啲乜嘢嘅共通之處咧？俾3秒嘅時間，大家去諗一諗啦。2000 years later。
OK， 3秒鐘咧話咁快就到啦。咁所以啦，我哋就會發現，喂，原來呢3個佢哋夾埋其實都有個共通點，就係一啲好吸引人嘅地方啊嘛，係咪？就係因為佢又放鬆啦，所以可以令到人去攬握到啊嘛。咁所以我哋得出一個結論，就係話咯，佢既然有講到活動，佢有講到佢哋嘅差別，佢有講到我哋可以做啲乜嘢，所以我哋話 A 同 B 都只不過係佢嘅例子之一嚟嘅啫，好唔好 OK？如果我哋話啦，例子要刪除咗嘅話，咁所以 A 同 C 一定唔係我哋嘅答案，加上啊，我哋頭先總結咗就係話咯，原來 1、2、3 3個 point 就可以知道原來南丫島係有啲咁樣嘅吸引人地方，所以我哋可以得出一個結論，答案就會係 B 噶啦。係啦，咁我哋咧睇完咧思齊 Miss 咧一系列嘅分析之後咧，原來我哋會發現斷意辨識咧可以用一個咁簡單直接嘅方法咧，就可以知道咧一段段落裏邊咧有啲乜嘢嘅重點噶啦。咁所以啦，嚟緊我哋難度升級，我哋咧去做一個咧難啲嘅段落咯，準備好未？咁我哋咧就翻到嚟咧呢一個咧難少少嘅題目啦。OK， 嗱，其實咧佢難就難在咧，只不過佢係長少少嘅啫。咁但係啦，我哋既然有一個例子刪除大法，我哋可以睇下咯，究竟呢一個文字佢有啲咩嘅例子可以俾我哋抽到出嚟先。又係我豬仔同學呢各位同學仔，仲記唔記得我啊？好耐冇見啦！之前呢思齊 Miss 一直都唔放我出嚟，我真係好嬲咯，以後都唔要你去啦。不過咧 ，anyway， 我哋咧一齊咧嚟睇下呢一段文字咧係講啲乜嘢先啦。OK， 嗱，佢話咧錯誤嘅可以令到咧識得分析同埋認識佢嘅人咧走向成功。嗱，錯誤咧呢啲嘢咧講真嗰句啦，我同佢係老朋友嚟噶啦，我成日都見到佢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同佢咧係好熟噶啦，你唔好話我之前有一次啊。唔好意思啊，各位同學仔，我俾思齊 Miss 咧去暫停咗，係啦，我哋都係唔好講廢話轉啦。嗱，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啦，就話錯誤咧可以令到人成功喎。然之後咧佢講乜嘢？話愛因斯坦，愛因斯坦啊嘛，嗰個科學家係啦。咁咧佢話佢有一次咧做咗啲乜嘢？佢同一個管理員嘅對答啊，佢話啦，我要一張台、一把椅子、一啲紙筆。然之後咧個管理員就問：點解你要咁多啊？然之後咧。愛因斯坦好幽默咁樣話，將我啲錯誤掉晒落去，哈哈，咁好笑嘅，佢講嘢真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話原來愛因斯坦都會做錯嘅，然後係要掉咗啲垃圾去。咁呢個咧一定就係重點啦，係唔係啊？思齊 Miss 講得啱唔啱啊？係啦，嗱，首先咧，我哋咧要多謝豬仔同學咧，幫我哋咧將個故事講咗出嚟先。頭先咧，豬仔同學講得好啱嘅，佢呢個故事咧，其實係佢同一個工作人員嘅一個對話嚟噶咯。咁既然喂，對話一問一答，佢哋講咁長嘅嘢，我哋又點樣可以將到個重點抽到出嚟咧？咁佢哋講嘅嘢應該全部都係重點嚟噶嘛？係咪？嗱，一樣啦，我哋又望下啦，佢究竟有啲乜嘢嘅選項先咯？嗱，望下個 A 先啦，佢話咧，愛因斯坦係一個風趣幽默嘅人。嗱，明明我記得咧呢度有講嘅喎，咁同學仔一定會話，哇 A 一定係答案啊，即刻揀 A 先好冇啊？係啦，喂，同學仔冷靜少少先，係啦，我哋睇埋其他咯。佢話咯，嗱，每個人咧都會犯錯嘅，OK，咁呢個好正常啦，係咪？每個人都會犯錯啊，OK，我好似睇落啱啊，OK，係啦，吸收錯誤可以走向成功，然之後乜嘢？不斷犯錯係成功人士嘅必備條件喎。喂，大佬，好似咧除咗一個 A 有愛因斯坦之外咧，其他都唔關事喎。咁個答案咧一定係 A 啦。思齊 Miss 話 A 係咪一定就 A？嗱，同學仔，如果咧你咁樣做題嘅話咧，你嗰個老師咧一定咧好似頭先嗰部電腦咁樣咧，將你咧打到咧溶溶爛爛啦。OK， 係啦，喂，我哋千祈唔可以咁做嘢，插翻個錯嘅藍黃先。OK， 係啦，嗱，我哋今日咧講緊例子刪除大法啊嘛。除咗我哋頭先第一個例子、第一個例題講嘅所謂佢舉出咗一啲內容之外，係屬於例子咧，我哋今日咧會有第二個 point 咧，去俾大家記一記嘅。OK， 咁所以啦，我哋話必殺絕技，其實故事就係等於例子。Nice。係
係啦，咁所以啦，當我哋翻到嚟啦，我哋知道咗一個咁重要嘅 point 嘅時候，同學仔，我哋一齊拎起支筆 ，OK， 我哋由頭開始去揀一揀個故事咯喎。首先係呢一度開始啦，然之後啦就係OK， 去到呢一個句號都係一個故事嚟嘅。所以啦，我哋知道嘅嘢，將個故事刪除咗之後，我哋剩翻低嘅信息就係講咗話錯誤可以令到認識同埋分析佢嘅人走向成功，呢個係第一句啦。然之後啦就係話咯，每次成功都會建立喺無數嘅錯誤認識同埋分析基礎上面，呢個係最後一句。所以我哋會知道喺呢一段咁長嘅文字裏邊，我哋見到嘅重點其實只不過係第一句同埋最後一句，所以我哋望翻啦，其實呢一段嘅重點就係話咯，錯誤可以令到認識佢嘅人走向成功。簡單嚟講就係話啦，只要我哋學識咗錯誤，我哋吸收個錯誤就可以幫助我哋走向成功。好啦，講到嚟呢一度啦，既然頭先思齊 Miss 幫大家分析咗咁多，相信熒幕前面聰明嘅你哋就已經估到答案係啲乜嘢噶啦。如果仲未諗到嘅，我俾多3秒你。2000 years later。OK， 所以啦，我哋就會知道啦，答案應該就會係 C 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咧2個例子咧就已經差唔多講晒噶啦。咁同大家咧做一個小小嘅溫習先啦。嗱，咁我哋今日咧教咗一個例子刪除大法啦。咁其實咧個名咧都好容易記嘅啫。咁但係啦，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知道咧幾時係例子，最緊要啦就係原來我哋見到故事嘅時候就係一個嘅例子啦。嗱，相信咧呢一個技巧咧都可以咧幫到好多同學仔咧去做斷語辨識嘅時候咧，去簡單直接咁樣樣咧可以揾到個答案嘅。OK。好啦，去到影片嘅最後啦，我有一個小小嘅實戰環節咧，想大家咧去幫我挑戰一下嘅。咁如果你知道答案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邊嘅 comment 位置咧留言話俾我聽，究竟你用咗呢個例子刪除大法之後，揾到邊一個答案先至係呢一段文字嘅真正嘅答案呢？好，咁我哋咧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尾聲噶啦。咁如果咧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咧，或者想睇更加多嘅教學影片嘅話咧，都歡迎大家 like 同埋 share 啦。最緊要咧 subscribe 翻我呢一個嘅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就會繼續咧拍更多嘅教學影片咧上嚟呢一個嘅 channel 同大家分享噶啦。然之後咧就係我有一個嘅 Facebook page 啦，咁我會分享好多唔同嘅免費筆記或者我啲嘅教學心得咧喺我哋個 page 上面嘅，咁都歡迎咧大家咧去 like 翻呢一個嘅 Facebook page 啦。咁我哋咧下條片再見啦，拜拜。